點啊？女死者嘅屍體咧開始發脹，估計浸喺海水裏邊都超過大半個月，年齡介乎20至40歲之間。死因咧就暫時未能確定。睇下手足啊，有冇身份證留低啊？冇啊，身上冇身份證啊。咦？佢手嗰度有條鏈嘅？龍哥，已經證實咗死者嘅身份。死者叫做林小曼，今年23歲，職業係模特兒，2個月前已經報失蹤。佢媽媽啱啱嚟認屍，確認得死者身上面一個胎記，亦都帶咗一份牙醫記錄嚟。鑑證科嗰邊亦都證實咗係同死者身上面嘅特徵係吻合嘅。咁死者嘅媽媽認唔認得嗰條鏈啊？佢認屍嘅時候就話冇印象喎。死者一直揸喺手裏邊，可能係線索㗎。出去問一問佢。呢一條鏈你真係冇印象。會唔會佢男朋友送㗎？係啊！林小曼俾失蹤女子聲好陰公啊！小曼嘅男朋友曾經俾個口供，話佢失蹤當晚約咗蔣瑤。請問揾邊位啊？差人。阿老爺。司徒。係好嘅，喂，老爺，有差人嚟揾你啊！你哋做咩？我係嚟做嘢㗎，想揾蔣瑤小姐。唔知揾我咩事咧？你涉嫌同一宗謀殺案有關，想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點解會咁㗎？你哋會唔會搞錯咗？搞錯啊！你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？點解要嚟搞事？我唔理你咩日子，總之而家係公事公辦。Erica， 係，方生。我打電話俾李大總。好。有咩事一陣同我律師講。順業啊，唔好搞大件事啊！最多我同你翻去咯。方生，我都唔想掃大家興，或者可唔可以揾個地方我哋坐低傾一陣？我諗唔會阻你哋好多時間。咁不如上書房。今次我哋嚟係同林小曼有關。小曼佢死咗，今朝條屍沖咗上岸。估唔到小曼真係出咗事。你同林小曼有咩關係？我係做雕塑嘅，而小曼就其中個 model。個半月前佢失蹤，當時留咗份口供，你話佢失蹤嗰晚即係16號晚，佢約咗你嘅喎。係，我本來想約佢上嚟我雕刻工廠度做嘢，但後來佢失約。你有咩證明啊？我等咗佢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後來好晏佢先打電話嚟話唔嚟，咁我咪自己揾節目咯。揾咩節目啊？過嚟。爹哋，李大狀話，如果你有需要，隨時可以過嚟。得。 16號嗰晚，你係咪同方崇業一齊㗎？冇錯。你哋去咗邊啊？我哋喺別墅過咗一晚。成晚？以我哋嘅關係，喺別墅過咗一晚好出奇咩？你哋究竟仲想問啲乜嘢？當晚嘅情形，我哋已經同警方講得好清楚，點解仲要問多一次？咁樣除咗浪費資源之外，我諗唔到有咩作用。你司徒，方生，因為而家發現咗林小曼條屍，所以每一個細節我哋都想深入調查。你做得好啱，不過希望你可以管束一下你下屬嘅態度。方崇業。司徒，方生唔好意思，打攪咗你咁耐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會再翻嚟揾你。唔使客氣，唔該。早晨。早晨，你早晨。早晨丁。誒，張 Sir，林小曼嘅驗屍報告已經 send 咗翻嚟。因為個屍體浸得太耐，所以又冇辦法確定致命傷係乜嘢。不過有一樣嘢可以肯定嘅，就係死咗先俾人抌落海，而且死因係有可疑。佢頭部有被寵物敲擊過嘅痕跡喎，個傷口大而且鈍添。喂，係。你係林小曼嘅男朋友？呢啲係阿曼嘅相簿同埋個人資料，希望我幫到你哋。呢間屋係你同死者準備結婚之後搬入嚟住嘅。係。咁你知唔知道死者生前有冇同人結怨啊？唔知道啊。其實我哋都係最認識係分埋一齊，都係我衰。我見異思遷，我哋分個手嚟。係幾時嘅事啊？喺半年前。咁後來點會同林小曼喺翻埋一齊㗎？因為另外嗰女仔其實係玩我㗎。世界上對我最好嘅，都只係得小曼一個。咁咪重新開始咯。
我好辛苦至追翻佢嘅咋，點知搞成咁？會唔會你另外個女朋友懷恨在心，所以向林小曼報復？唔會，你咁肯定？個女仔早2個月已經移咗民啦。你認唔認得呢條鏈啊？唔認得。唔係你送俾佢嘅咩？唔係，我根本都未見過呢個鏈。我去嗰邊啦。哦，好啦，咁聽日見。好啦，拜拜。阿勇，李先生啊，唔好傾咁耐喎。收到姨嘅 call 話你撞咗車啊，你冇嘢嘛？我冇事，我嘅車個 brake 不嬲都有問題啊，我冇時間去整，今次咁輕傷真係算好彩噶啦。下一次小心啲啊，唔好咁大意。誒，呢度係啦。阿姨，阿大勇你嚟咗啊？係啊。點啊，細妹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咦，真係冇事啊嘛？係咯，君姐話你撞車入醫院，我幾驚啊！好彩我哋細妹福大命大冇事咋。我喺鋪頭咧攞咗啲湯俾你飲啊！大勇啊，你幫我手啊！我幫你手。都係拆傷少少平安傷嚟嘅。醫院啲生保床啊，實唔慣噶啦，成日瞓得唔好咯。一陣間瞓翻飽下，斟杯茶俾你啊！唔該，阿姨。你阿姨，大勇。Jessie，我覺得你今次撞車唔係意外嚟嘅。咩話？細妹撞車唔係意外？驗車報告出咗啊 ，Jessie 啊，你部車的而且確俾人落過手腳。唉，乜啲人咁噶？真係玩到冇嘢好玩咩？整爛人架車，真係咁大整蠱噶？唔係玩噶，我懷疑係尋仇。尋仇？阿 Jessie 啊，你最近點解得罪人啊？冇啊。Jessie 啊，你會唔會得罪咗人你自己唔知啊？係咯，你做記者嘅，周不時訪問啲三山五岳嘅人噶喎，你諗清楚啲。係喎，咁你最近訪問過邊個啊？最近我淨係訪問嗰個珠寶大亨方崇業咯。方崇業啊？哎呀，係啊，你咪講過嘅，你話收到封信咧係揭佢嘅私隱噶嘛，佢係大反應到趕你走，唔肯接受你訪問。你揾崇業啊？唔好再咁激佢啦。阿爸，唔好叫我，出去，阿爸，出去，出去。爹哋仲未下咗啖氣啊？我真係激到佢好緊要。放心啦，冇事噶。啲人口差唔多嚟齊噶咯，點解崇業仲唔落嚟嘅？我唔上去睇下佢。好啊！念情啊，不如上去揾你爹哋落嚟咯。好啊。思龍，一齊。少爺小姐，爹哋，爹哋，爹哋，崇業出嚟啦，睇人嚟齊噶啦。崇業，爹哋會唔會出咗咩事啊？不過我頭先食咗2粒藥丸，唔通暈咗？冇講咁多，入去睇下先。反錯咗嘅。爹哋，爹哋，崇業，撞門入去啦！爹哋咧？阿爸去咗邊啊？爹哋會唔會出咗咩事啊？崇業應該一路都喺個房樹，放咗道門一路都反鎖。
爹哋有冇出咗咩事啊？順業應該一路都喺個房樹，放咗道門一路都反鎖住㗎。你最後見到方淑葉就喺書房入邊。係啊。你哋咪肯定方淑葉冇出過嚟？冇啊。咁喺書房入邊會唔會有其他秘密嘅通道係你哋唔知㗎？勇哥，有冇睇下先？張小姐，大家四周圍抄下。Yes sir。呢個窗門平時打唔打得開㗎？爹哋嘅心臟同血管不嬲有時唔吹得風嘅，所以啲窗係死晒唔開得。唔好意思啊，嘢，田哥肚痛啊，頂唔頂得順啊？一個人着幾多食幾多整定嘅，一日唔食一日都要做啊。張 Sir， 抄勻成間屋冇咩發現喎。係咧，你哋咪好肯定方淑葉冇離開過書房啊？冇啊。咁會唔會你哋做緊嘢嘅時候行開行埋睇唔到啊？冇，我一直喺度抹窗都未見到爺出過嚟。咁或者佢可能揸車出去兜風嘅喎。爹哋唔識揸車㗎。係，仲有啊，車房度6部車都喺齊度，冇唔見到。方淑葉嘅書房四面都有封密咗個書櫃同埋物件櫃，唯一呢一排都係 set 死咗個緊窗。嗱，基本上呢一間房係一個密室嚟嘅。一個人有咩可能喺間密室嗰度唔見咗㗎？唯一嘅可能咧，就好似二哥話齋，方崇業中間有出過嚟嘅，但係個工人咧行開行埋又唔發覺。就算真係一個工人行開行埋嘅時候，方崇業出咗嚟，但佢離開屋企嘅時候都經過個大廳，廳裏邊咁多人，冇理由冇人見過佢㗎。仲有啊，車房裏面6部車都喺齊度，冇唔見到。佢個女仲話佢唔識揸車嘅添。呢兩個都唔係最主要嘅問題，問題就係話我哋點樣解釋呢一間房喺裏邊反鎖咗？唔通佢真係人間蒸發？方崇業之前咧咪俾人綁架過嘅，會唔會嗰啲綁匪咧唔忿氣入翻去捉佢咧？就算啲綁匪真係咁神通廣大，可以入到方家捉咗方崇業，但係都係講翻嗰個話題啫。方崇業點樣出嚟㗎？仲有啊，間房點解會入邊反鎖？當我20幾年差怪事見得多，啊你單都算拗頭。咦，靚妹做乜粒聲唔出啊？而家諗唔通啫，遲啲一定諗得通。暫時散會先。一歲。方崇業好似人間蒸發咁。唔單止佢屋企未有消息啊，連佢平時出入過嘅地方都 check 過晒，冇人見過佢。靚妹冇返？佢成晚冇瞓過啊！我俾佢唞多一日。可能又會咁嘅，啱啱至認翻個老豆，個老豆突然間失咗蹤。張 Sir 有料到啊！尋晚有人喺石澳見到個好似方純月咁嘅男人出現過。我係差人，你就報案話見到方崇業嘅士多老闆啊？係我報案噶。我平時習慣食飯之前咧，我就帶我孫仔散步。尋日都係一樣。我行到半路就見到個男人響樓梯撲咗一下。佢行路唔係幾方便噶，要用拐杖咁趌下落嚟嘅。呢笪地方平時又冇咩人去嘅，所以我特別留意啲。點解你咁肯定見到嗰個就係珠寶大王方崇業咧？本來我話唔知嘅，但係睇佢個樣咧，一定唔係本村人。咁今朝睇新聞啦，就知道珠寶大王方崇業失蹤。越睇佢個相咧，就越似我見嗰個人。咁所以我咪報警啦。咁你見到嗰個人後尾去咗邊度啊？佢上咗懸崖啊！阿 Sir 啊，喺呢度啊，你跟住嚟啊！阿 Sir 啊，你應該係行呢處噶。你話方崇業一個人走上嚟做咩呢？前面已經冇路再行噶啦喎，唔通佢真係貪呢個風景靚啊？咦，你睇下，睇嚟好可能係方崇業嘅喎。唔通佢真係喺呢度跌咗落去？即刻 call 返人，全面打撈。呢條順業條頸巾啊！仲有爹哋支拐杖。爹哋，你哋揾到爹哋？爹哋而家點啊？我哋派蛙人全面打撈緊，但係而家仲未有發現。爹哋點解咁傻啊？懸崖，順業總之抌唔低個心魔。順業，你點可以抌低我啊？
張小姐，你似乎認為方崇業當牙呢件事唔係意外喎。趙生，如果你知道啲咩嘅，希望你話俾我哋聽，等我哋可以盡快破案。係，信業係有心魔。我淨係知道，當年爹哋嘅戰友陸國基都係死喺個懸崖度。崇業話陸國基係佢最好嘅戰友，如果冇咗佢，崇業係唔會發達嘅。每逢陸國基嘅生忌，爹哋都會打齋超度佢。但我知道事情唔係咁簡單。我成日問佢陸國基究竟係點死嘅，但係總係發好大脾氣唔肯答我。最近有個女記者嚟訪問爹哋，提起當年嘅事，爹哋好唔高興。崇業係有心魔㗎，呢排仲成日發惡夢添。佢成日發惡夢，後嚟仲越嚟越密添。我勸佢睇心理醫生，但係佢唔聽。跟住就發生咗呢件事。唔通個女記者講嘅嘢係真，所以爹哋咁大反應。信業佢真係好傻，真係好傻。係啊，爹哋呢排時時都發惡夢㗎。咩事啊？啲聲好似喺爹哋房傳出嚟，等我去睇下。爹哋點啊？冇，佢發惡夢嘅。爹哋又發惡夢？但你話嗰個女記者嚟訪問佢之後，已經2、3次啦喎，不如我去問下佢咯。唔好啊，爹哋每次睇呢件事都唔開心嘅。我諗應該冇嘢嘅，早啲瞓。我以為件事唔會係真嘅，點知？點成你唔好咁啦，家姐。三個人所俾嘅口供大致上都係吻合嘅，都係話方崇業俾 Jesse 訪問完之後，咗一支鹹安企唔落，仲成日發惡夢添。咦？咁嗰件醜聞係講咩嘅咧？係一封告密信，揭發當年方崇業謀財害命。佢唔單止搶咗咗戰友一批寶石，仲殺人滅口添。當年嘅臭屎俾人養咗出嚟，佢就越嚟越唔安樂，結果畏罪自殺。哇！原來思龍老豆咁衰格。喂，呢啲嘢如果僆妹喺度冇亂咁講嘅，知唔知啊？咦？僆妹去咗邊度？哦，因為攔唔到方崇業條屍，佢哋成家人咧去咗懸崖度招魂啊！喂，又你班細路搶我啲錢，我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富貴如浮雲，貪字得個貧啊！錢財身外物，錢財如糞土啊！哈，咁中意追住人咩？亂咁背詩，講人生道理，我諗一定係佢啦。阿茶，錢財如糞土，你聽我講，你兩仔去死啊！阿叔，你有冇事啊？你受咗傷喎。我有冇搞錯啊？細路仔揾石頭掟人都有嘅。寶石，寶石，富貴如浮雲，貪字得個貧。我唔要寶石，我唔要寶石，我唔要寶石，唔好俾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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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富貴如浮雲，貪字得個貧。一個人最緊要唔好貪心，萬惡錢為首啊！為咗錢咧，人就會變質噶啦。係咧，阿伯，咁你叫咩名啊？無姓無名，無影無形，罪孽洗清，心緒安寧啊！入嚟啊！我唱隻歌你聽。思龍，咩事啊？阿姨煮呢啲宵夜，問你食唔食啊？好啊，晏間出嚟啊！寫緊稿啊？今次訪問邊個？今次呢個咧係露宿者嚟嘅，佢花名叫街頭哲學家，唔好睇佢癲癲地啊，講嘅嘢啊好有道理嘅。咁我唔阻你啦，好啊。越南中國山連山，水連水，心裏。思龍啊，點解你咁肯定呢個人係識你阿爸？嗰首戰歌咯，阿爸話嗰首戰歌係佢同陸國基自己作嘅。呢個人啊，可能係佢哋嘅戰友啊。
富貴如浮雲，貪字得個貧，萬惡纏為首。心連心，誰連誰？我們一起打回去。阿叔啊，你識呢首反戰歌嘅咩？咁你一定識方少陽咪六角機？無名無姓，無影無形，富貴如浮雲。人有悲歡離合，月有陰晴圓缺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莫使金樽空對月。原來大家都係同道中人，你都中意飲翻兩杯嘅喎。不過呢個支酒好似就快飲晒咯。你想搶我支酒啊？我哋唔係想搶你支酒，係想請你飲酒啊！係啊，試下呢支啊，好近啊！唔得，我冇錢。富貴如浮雲，貪字就得個貧，我哋唔會貪你啲錢嘅。嗱，既然大家都係同道中人，交換嚟飲下。原來你哋偷偷地攞咗樽酒，係想攞佢嘅指紋㗎？梗係啦，唔通以為我哋咁冇閒情逸致同吟詩作對講下酒經咁啊？對付唔同嘅人，有陣時要用唔同嘅方法㗎。你有冇留意到啊？每當我哋一提到你阿爸個名或者六個基個名嘅時候，佢面色都會一變。喺嗰個時候我就敢肯定，佢同你阿爸一定有啲關係。直接問佢一定唔會有結果。最好嘅方法就係討咗佢嘅指紋，查佢嘅身份。張 Sir 同二哥真係有腦啊！我哋要學下。都係勇哥醒目啲。如果唔係勇哥叫我做定準備功夫，我點會帶樽酒去啫？啊，張 Sir 真係好嘢。好咩嘢啊？好簡單啫嘛。指紋報告已經出咗，證實同六角機嘅指紋完全吻合。哦，原來街頭哲學家就係方崇業舊時嘅戰友六角機。又話六角機已經死咗嘅，真鹹魚翻生啊！既然六角機未死，話我阿爸畏罪自殺就講唔通噶咯喎。唔通由頭到尾我哋都估錯晒？當年發生咩事，只有六角機先知道。又請我飲酒啊？請你飲都得，不過你話俾我聽，究竟六角機係點死嘅？我都唔知你講咩，我唔飲呢啲酒啊！我唔飲呢啲酒啊！你扯啊扯啊！呢一首就係方少陽同六角機打仗時候作嘅反戰歌。可惜而家剩翻六角機一個，方少陽已經死咗。方少陽死咗，佢點死噶？啊，佢點死噶？你有反應嘅咩？因為六角機就係你。